我聽眾嘅感受，所以我就喂哇點啊？喂喂，你要掟你要喂喂你唔好掂啊嗱，千祈唔好掂啊！你千祈唔好掂啊！喂，放手啊嗱，直播緊啊！喂，直播緊喎，直播有冇問題啊？麻煩幫屌你老母！有乜問題啊？有乜問題啊？嚇鳩老婆，之後你嚇鳩老婆，屌你老母嚇嚇嚇鳩老婆嚇嚇嚇！屌你老母做乜撚嘢啊？嚇！報啊！嚇！你咪嚇鳩老婆啊？嚇！哦哦！報警啊！哦，屌你老母！又嚇鳩我老婆撚樣！冇，坐低先，冇問題。入嚟坐低先，冇，你冇，你流晒血啦，坐低先啦。喂啊，你唔好冇啊，你唔好喐我，你唔好喐我先，要拍嘅拍晒㗎啦。你唔好喐我先，你唔好喐我先，你嚟屋企做乜撚嘢啊？你唔好喐我先嚇！你坐低先啦，唉，流晒血啦你。你我屋企做乜撚嘢啊？你唔好喐我先，我屋企做乜撚嘢啊？等陣先，我有啲暈啊嚇，我咪坐低啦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坐低。冇問題。我有啲暈先，你幫我揸住呢部機，你幫我揸住呢部機，報警！係啦，晒啊，就嚟恐嚇我啊！開晒啊，坐低先，坐低先，好唔好？坐低先。你幾撚釘喎你？我驚啊，我背咗你咁樣坐低先。依家有冇同我講？唔係我坐呢度，我驚，好曬太陽啊！我驚啊！驚我啦！入嚟嚇我老婆？呢個撚嘢入嚟3日啦，喺屋企報喎。落馬洲差館啊！哇，係咁新鮮啊，流晒味血啊！唉，真係攞晒身證出嚟啊！上差館。啊！報咗，攞嚟。新田寶寶餐廳。我幫我報警啊！你自己報啦，用乜事要報？幫你報啊！使乜幫你報啊？有冇報到你哋有冇報到警？有冇報警啊？得閒用手啊！我而家自己報啦。你自己報得啦。我自己報得啦。毒販點啊？毒販好撚叻嘅新田。商人好大個嚟嘅。哦，拳頭啫。唔好埋佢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打交啫，打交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唔係打交啊！我俾人打，而家唔係打。唔係啊，睇踢我隻腳。得，唔好做。要踢我隻腳，我大佬仲唔喐佢啊？你見到踢我隻腳㗎啦，突然間。呢個係新田啊，新田寶寶餐廳啊，而家係喺度打交啊，而家係喺度打交。唔該晒，你幫我揸機啊！唔該晒。有流血咯。餐廳嗰啲兩個男人啊，互毆啊！有邊間有？踢我隻腳喎，大佬！新年寶寶餐廳啊！喺九龍車場新永安路。嗨，各位網民你好。東永安路。有冇煙啊？一定要10至40。
冇茶餐廳嚇呢度冇啊？冇啊！人哋啊屌踢鳩個腳咪喐鳩佢咯，以為冇。東永安路282號。點解都要踢我腳？踢俾佢啦，毒販。92284326。一個又個邊斬啱啲，一個係受傷咯，後邊幾多？係啊，打完兩個分開咗佢兩個啦。係啊，兩個都係男人嚟㗎。冇，停兩個，我兩個停低咗啦，去開咗兩個㗎啦。係，一個流水。哦，咁佢個分冇間都有啊。喺鼻血流鼻血啊！而家我流晒鼻血啦，我鼻尖度就啫嘛。有兩個在現場嘅，兩個在現場嘅。喺我前邊啦，佢走㗎啦，佢等你。而家唔走啊！個環境啊，佢走㗎。係。嗰個拳頭啊，嗰個拳頭啊。40歲到啦，應該40零歲到啦，係啊。有坐緊魚喺度嘅，我見到好似你係咪報緊警又？係啊，我就報緊警啊。報緊啊！係啊，睇講。係冇。我對住佢啊，我坐喺度見住。等緊你阿 Sir。佢話等緊你嘅。佢應該唔打我㗎啦，佢應該唔打我。都打你啫，你踢我打你咯。係啊。都有機會嘅，係啊，佢應該冇。喂，頭暈喎。冇問題，我見你夾，個肉眼睇就冇問題咯。我頭暈啊！得，我而家有張凳，我揾嗰張凳俾佢坐住咗喺度嘅，嚇。係。我喺佢兩個中間。我放咗嚟再我喺佢兩個中間嚇。OK，好。係啊。老闆就喺度睇。塞嘅冇塞，有啲特別，有翻啦。係啊，毒販啊，騙人錢啊！拍嘅夠㗎啦，我睇下。即係地方啦，其實邊嗰條啊？你坐埋陰啲地方啦，唔好坐呢度啦，坐呢度啦，嘅招呼佢啊！怕住咩？我嗰邊陰啲啦，嚇，唔好曬住。得冇問題啊，係而家。我嗰邊陰啲，嗨，各位，警察過嚟啦喂！嗨。加油！打過嚟嚇。哦，知啦，記得停咗個呢個直播停咗之後，記得大家記得 back up。search 下傷人係有咩罪嚟嘅？我而家個鼻打腫咗，感覺上鼻骨只有個裂啊！
點解㗎？揸頂先嚇你喎，撞你個頂啫。影我樣啊！你邊個啊？公眾地方，公眾地方點解唔影得？哦，俾佢影啦，唔緊要。我唔同意影我個樣。公眾地方影得，公眾地方影得。香港法例係咁樣嘅，佢都係咁樣影人哋啫。係啊，同黨啊，點解？公眾地方點解唔影得？公眾地方你喺度兜售 NDMA，你我影喺邊度兜售啊？喺邊度兜售？喺邊度兜售？有 TV 可以俾大家哦，睇。撞埋你手啊！撞啊！真係算撞啊！撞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啊？點解唔可以影啊？嗨，大家好，唔使你嘅，唔使驚。等落馬洲，環鳥大擺 file 佢，影住佢哋啦。得啊，得。男仔你有俾影啦，屌！我唔同意你影我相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你唔同意，我知道你唔同意啊，係啊。但係呢個公眾地方點解唔可以影啊？唔同意你影我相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唔同意。我都唔同意。delete 啦，唔係 delete 啊！冇拱啊，冇拱啊，冇掂啊，你唔好掂啊！行埋嚟我度啊！我見到你行埋嚟嗰度啊！嗱，我成身受傷。嗱，我成身受傷，你仲想行埋嚟啊？嗱，你唔好嚟啊！唔係我造成，唔關。哦，係啊，唔係你造成係嘛？佢造成啊，係佢造成。你揸個電單車埋嚟恐嚇我啊！哎呀，係啊，喺邊度啊？有冇證據啊？有。係咁，你記得報警啊！你記得。報咗警啊！係啦，咁咪得啦，咁咪掂啦。喺度騷擾。咁啊掂啦！嗱，你自己走嚟啫，我冇騷擾你，你做乜走過嚟啊？身份證過嚟俾我。行開啦，做乜？啊？騷擾證人，嚇？騷擾證人，影住我啊！騷擾證人啊！啊，騷擾證人啊！嗱，騷擾證人，好惡嘅電單車過嚟啊！恐啊，派鎖匙恐惡㗎。嚇？冇挑釁。好型㗎。我冇挑釁，我冇挑釁。行開。
報我幾日㗎，撚樣驚啊！驚我太過知喺度，你屌你家長流㗎嚇，驚人知啊！冇識啊，冇識直播，繼續直播。梗係啦，梗係啦，繼續啊！梗係啦。太過醜嘅冇睇過啊！係咪先？好地地你冇做搞咁多嘢啦，等於挑人咧，叫做踢鳩牛頭。你哋行開先。繼續嚟啊！影啊影啊影啊！你係咁擁我，我係受傷嘅，你係咁擁我走做咩啫？你唔好掂佢啦嘛！你係咁擁我做咩啫？好地地坐低啦，唔該你係咁擁我做咩啫？你坐低啦。你唔好再擁我好唔好啊？你可唔可以？接喺你2個鐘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擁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擁我行？我頭暈啊！你係咁擁我，你唔好掂佢啦！你唔好係咁擁我，你唔好係咁擁我得唔得啊？你哋兩個唔好再搞咁多嘢啦，好冇？嚇！唉，得阿 Sir，你控制佢兩個嚇，唔該唔該。咩事？嚟，你唔好再咁樣啦嚇。咩事？行開先。我俾佢打，阿 Sir 交俾你哋啦嚇。我報警。行開先。做咩事？我喺度食緊飯，我喺度食緊飯，佢突然間揸架單車衝入嚟，然之後掉低架叉車，然之後就打我啦。識唔識啊？嚇？識唔識啊網上識啊，實際唔識嘅。係啊，佢係 YouTuber 嚟噶嘛。 ？YouTube 係啊，佢係 YouTuber 嚟噶嘛。喂，你而家你我係需要警車嘅，係啊，我需要白車嘅，係啊。你初步上白車，我俾翻個電話俾人哋先，我有啲嘢要執嘅。你喺邊度食飯啱啱？頭先喺呢度食飯嘅，啊，我有啲嘢要執嘅，我有啲袋啊，嗰啲嘢要執嘅。你啲證件攞翻未？係啦，我而家要攞嘅。嗱，影到就影嚇，影到就影啦。即喺度發而家係對，而家係咁樣嘅嗱。喂，唔使再咁啦，我先知道你啦。我咧就我喺呢度食飯。我做咩？佢衝入嚟呢度，跟住佢掉低架單車，行埋嚟，跟住就打我啦。你同對方小姐你係一齊認識嘅先啦。喂，你呢啲可唔可以唔好俾我哋調查佢先好冇？我勸交。我哋喺度小姐。調查呢個案件。我勸交就係你好唔上鏡嚇，你唔好擺我上網。我都係 YouTuber 嚟嘅。咁啊，因咩事我唔交？因為佢係。喂，咁你直唔熄咗部機佢啦？不如好嘛？散機咁樣。係啦，阿 Sir 叫我停啊！